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 KV 嘅呢個順本頻道啊！大家好，我係 KV 啊。咁今期咧就嚟到我哋嘅惠陽區政府呢個都市廣場呢個屋苑啦。咁嚟得呢度嗱，肯定有靚貨嚟介紹俾大家啦。咁喺介紹呢個單位之前咧，先講下佢嘅價格先啊。一房嘅一個格局啦，嗱，而家業主咧開價135000，而且個裝修咧執得非常之靚。之前業主攞嚟放租咧，嗱可以租到600到700蚊一個月嘅嚇，回報租金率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講翻我哋樓下嘅呢個交通工具啦，嗱我哋樓下呢度咧係有個叫惠陽市政廣場站嘅，咁呢度咧係從沙田站過嚟咧就係呢度落車嘅嚟嚇，無縫連接翻去到屋苑嘅。咁如果我哋去翻我哋沙田地鐵站咧，我哋就可以去翻我哋對面嗰個公交站咧，就可以坐翻去到我哋嘅沙田站啦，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萬年廣場，或者去到大亞灣萬達商場嗰附近嘅，都係冇問題㗎。呢兩個站行路過去嘅話，都係幾分鐘嘅啫。咁我哋呢個位置咧處於我哋惠陽區政府嘅隔離呢度啦。咁我哋呢個位置飲食，無論係買餸各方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右手邊，包括後邊，包括左邊，包括前面，其實4個方向都係有商場㗎。咁右邊咧就係天安里啦，後邊就好宜多Walmart 啦，左邊嘅就立交橋呢個興勤超市啦。咁往前邊咧就係我哋嘅惠陽天虹商場、三和醫院，包括我哋市政惠陽地標啦，都係喺呢周圍行路嘅話，通通3個字左右就可以到達㗎啦。咁如果係菜市場嘅話，嗱我哋對面就有個松嶺市場啦。買餸買水果，肉類魚呢啲冚唪唥都 OK 嘅。包括我哋樓下咧呢啲嘅食肆咧、宵夜檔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包括後邊咧仲有個惠陽中醫院嘅喎，呢度喺度住咧，衣食住行你完全唔使擔心。並且咧喺呢度養老自住，我覺得仲係非常之唔錯嘅添嚇。廢話唔多講啦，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同 KV 點翻個 like 咯。如果有興趣嘅可以聯絡KV 嘅。打電話俾 KV 都係 OK 嘅。如果亦都可以加翻 KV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啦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嘅嚇。咁KV 喺惠州啦，新樓、二手樓以及租盤都有做嘅。咁我哋廢話唔講啦，我哋去個單位度睇下先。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呢度啦。呢個密碼鎖可以稱之為密碼鎖咯。後期唔中意嘅，亦都可以換翻個正經嘅密碼鎖嚇。咁呢個單間嘅一個佈局啦非常之企理嚇。咁入到門咧，首先右手邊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廁所嘅位置啦。咁呢個廁所咧，我覺得係夠長身嘅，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嚇。洗手盆啦、坐廁啦，咁呢度非常之闊嘅一個位置啦。呢度可以間開佢整個趟門啦，乾濕分離 OK 嘅。咁我覺得唯一缺點咧就係呢度冇窗咯，冇一個明窗啊。但係都係我哋呢啲單間嘅通病嚟嘅呢啲咁入到嚟咧成個廳係非常之長身嘅咁我哋呢度咧你可以做個飯台可以整個飯台自己，因為我哋係有廚房嘅，雖然就細咗啲，但係我哋呢個空間非常之闊嘅。咁業主咧就係攞嚟放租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可以租到600蚊一個月㗎，非常之都幾抵玩下嘅。如果攞嚟投資放租都唔錯㗎咁對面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咧就細咗啲啦，不過都係一個人煮嘢食㗎啦。呢度有個趟門啦，後期呢度裝個嗰啲抽油煙機啦都 OK 嘅。咁出到嚟咧呢度咧就係個露台仔啦，放個洗衣機、晾衫熱水爐就 OK 㗎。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其實係可以通天然氣嘅，燃氣管道咧亦都係有齊嘅都係 OK 嘅咁出到嚟啦業主咧就配啲家私，呢啲家私咧都係之前攞嚟放租用都係佈置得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唔錯梳化啦、茶几啦，茶几又夠大啦，可以做埋飯台都係冇問題嘅。始終呢啲裝飾都係有嘅因為咁樣佈置嘅話就容易放租啲嘅。咁啦，加埋呢張咪半床啦咁我覺得咧，我哋呢度咧最靚嘅就係我哋望出去嘅呢個景觀啦。喺我哋床上瞓嘅話望出去夜晚嗰陣咧特別靚非常之開揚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其實係有個空中花園嘅喎，空中花園嘅散步茶餘飯後都 OK 嘅。如果想去多人啲熱鬧啲嘅，可以去到我哋嘅市政廣場都冇問題。經過市政廣場咧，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惠陽天虹商場啦，或者係隔離嘅城嘅中心再隔離啲嘅就係我哋嘅三和醫院啦。喺呢度住咧
你唔使擔心我哋嘅衣食住行嘅一啲配套。落樓咧，夜市一條街嘅，非常之熱鬧嘅，特別係去到夜晚嚇。咁我哋其實落樓亦都係有直達巴士可以到翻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啦。嗱，如果你係中意坐大巴嘅，亦都可以坐巴士去到我哋嘅惠陽汽車客運站，跟住咧就可以坐到直到我哋嘅羅湖汽車客運站啦，跟住就過關翻香港就 OK 啦。咁今期呢個單位咧，嗱業主咧就報價135000嘅一個總價，嗱攞嚟放租。回報率我諗都係算係 OK 嘅咯，可以租到600到700啦。如果係租俾啲靚女靚仔嘅，可能租金再高啲都係可以傾得到嘅嚇。咁今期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呢個單位咧就非常之，我覺得係唔錯嘅，攞嚟養老自住咧，我覺得係一流首選嘅嚇。咁廢話唔多講啦，嗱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同 KB 點翻個 like 咯。如果對今期呢個單位有興趣嘅，亦都可以加翻去 KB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嘅。咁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期見啦嚇，拜拜。